天文台喺朝早4:40改發3號強風信號，並且會喺朝早維持一段時間。同時，黃色暴雨警告仍然生效。天文台預計苗柏嘅雨帶會喺朝早為本港帶嚟狂風大雨。預料3號強風信號會喺今朝早仍然維持一段時間。另外，黃色暴雨警告係仍然生效嘅。喺今朝早5點鐘，熱帶風暴苗柏係集結喺香港嘅東北偏北，大概係130公里。因應天文台改發3號強風信號，多個公共交通宣布服務陸續恢復正常。九巴同埋龍運巴士日間服務將會恢復正常，新巴同城巴日間路線會恢復正常服務。新巴63、66號線同埋城巴6號線就會維持有限度服務。新渡輪本地航線朝早逐步恢復正常，來往中環至到長洲嘅首班船將會喺朝早5:10以及係6:10開出。來往中環至到梅窩嘅首班船，亦都分別喺大約6點開出。其餘2條航線嘅首班船，亦都按既定時間表開出。另外，港九小輪嘅航線，亦都會喺朝早復航。航空交通方面，截至朝早5點，有44班航班取消，以及係350班航班延誤。預計今日航班升降將會非常繁忙。機管局建議旅客出發之前，透過機管局或者係航空公司網頁查詢最新安排。苗柏喺琴晚一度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風向亦都有改變，令到本港部分地區風力明顯加強啊！當局收到多宗嘅臨樹報告，有市民就去到海邊感受強風威力。蔡宏傑報道。入夜之後，堅尼地城海旁明顯更加當風，大樹被吹到左搖右擺，工人要用索帶綁好垃圾桶同埋圍欄，以防被吹走。有氣象迷就專程嚟到追風，帶備咗測風儀器，量度到風速近每小時50公里。都係好驚喜嘅，因為一開始咧，嗰啲電腦預報咧都冇話報過呢個颱風出嚟嘅，佢係突然間報咗出嚟咧，咁所以咧搞到我哋咧嗰啲天文台有手忙腳亂，我哋又係手忙腳亂咁樣，褪啲時間出嚟追風。有家長就帶埋小朋友一齊嚟到，話機會難得，見識下啊嘛！我哋住喺附近㗎，覺得8號風球好開心，好開朗。值得去探討下嘅。探討啲咩咧？唔擔心小朋友安全咩？唔覺啊！我哋每一次咧8號風球咧都會出嚟㗎，覺得好開心咯。因為都唔係話一年咧都有好多日去體驗下。我哋喺一個比較安全嘅距離，唔會行過去海邊太近咁樣啦。咁可以體驗下風咯，因為一年都唔係好多日嘅啫。希望可以乘機睇下其他，感受下唔同嘢咯。商戶就未必有佢哋咁興奮，因為要擔心財物損失，用膠紙貼好玻璃，以防被風吹爛。苗柏所帶嚟嘅風力一度達到烈風程度，要喺路上面企得穩都唔係咁容易，加上大風同埋大雨，吹埋嚟面上面都有刺痛嘅感覺。喺杏花邨一樣風大雨大，市民無懼颱風同埋閃電，影相留念。當局收到多宗冧樹報告，喺薄扶林碧麗道有大樹倒冧，壓毀咗一條燈柱，消防員在場戒備，碧麗道來回行車線要封閉。而喺何文田佛光街附近有大樹嘅樹幹被吹斷，樹枝跌喺部分行車線，消防員用工具協助移走，以免影響交通。而喺沙田下徑口村有輕型貨車就被大樹壓毀，消防員亦都到場移開。而喺灣仔軍器廠街附近就有巨型戶外帆布廣告牌被強風吹甩其中一邊，警員喺街上戒備，以防路人有危險。Now TV 記者蔡宏傑報道。